咁今日呢，就教大家用椰子油去落妝，因為呢椰子油有抗氧化功能，同埋佢係一啲天然嘅產品，同埋佢呢個油呢，佢係可以即係抹咗啲眼啦，呢啲咁嘅位啦，係抹得好乾淨嘅。咁同埋呢，亦都唔會乸眼嘅咁樣咯。咁依家呢，就試俾大家睇下先，咁就整個頭先啊。咁已經預備咗喺度㗎啦。佢係連啲眼睫毛液呢都係抹得甩晒嘅。咁我就會裝喺個碟度，裝喺個碗仔度，咁跟住就會飲下佢咯。咁同埋呢，瞓覺嘅時候呢，其實呢，用一滴嘅椰子油呢，搽晒成塊面，佢不但止呢可以呢醫治暗瘡啦，同埋呢，佢可以呢，即係幫你抗氧化咯、抗衰老咯，同埋可以去印咯、去斑咯，呢啲係最天然嘅產品。咁全部都落晒啦，落得好乾淨。因為佢呢啲油，佢呢啲油呢同橄欖油唔同嘅。橄欖油呢，佢係冇咁嗰個即係滑啲嘅，就冇呢一個咁貼面嘅。咁呢，同埋呢一個呢，佢係如果你攞按摩皮膚呢，佢可以防止濕疹啦、消炎啦、俾滾水辣親都得嘅。咁同埋呢，佢可以即係攞按摩呢，做 SPA 呢，非常之好嘅。咁可以呢，佢係滲入你個皮膚嘅底層嘅。5分鐘之後，就所以唔淨止係即係表面咯。咁譬如氣管唔好嘅人啊，或者 BB 濕疹啊，都可以有幫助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有機冷榨椰子油初榨嘅。咁呢一隻。咁初榨一啲呢，佢唔夠25度呢，會傾咗變咗膏狀嘅。咁就熱翻嘅時候呢，就會變咗透明色。如果精煉油呢，精煉油就係黃色嘅。咁呢一個呢，我哋係賣緊180蚊。咁佢有日本認證、JS 認證。咁呢個認證都好難搞㗎，要搞成8個月嘅。咁依家呢，我哋做緊優惠咯。咁2支就320。咁如果4支呢，就600蚊。如果買1箱就最抵啦。因為呢，1箱呢，依家呢，我哋做緊一個批發價呢，就係1440嘅1箱。咁1箱就裡面有成12支咁樣咯。係啊。咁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，多謝大家。